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聚集居。我係阿爹，我係 Hebe。咁我哋身心靈啦，身體嘅部分一定唔可以缺失啦。缺失你就係靈魂啦，得個靈咯。OK， 連心都冇埋。係啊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嚟討論一下咧，身體同靈性之間嘅關係。有好多人咧都係想求健康㗎。係求健康。係啦，咁我就關於疾病呢樣嘢咧，譬如中醫西醫都有唔同嘅説法啦。係。咁我哋喺靈性層面對於疾病都有唔同嘅理解喎。係。我哋身心靈人士啦，一定係會覺得疾病同我哋嘅情緒同我哋嘅靈魂嘅經歷啊，業力，所謂嘅業力都有好大嘅關係啦。係。你對一個人會有病呢件事有啲乜嘢見解呢？對於每個人嘅病啊，首先咧，我就喺我角度咧，病咧唔係一個情況。有好多人就話啊，我病啊，我作業啊，咁其實我會覺得咧，病係可能喺你人生當中每個人都係一個必經階段。咁喺呢個階段入邊，你學到啲咩？你係有啲咩嘅進步，令到你可能心啊、靈啊上邊有所進步，就係你一定要學習嘅必經階段。即係話病唔係一種懲罰，只不過係一個經歷嘅課題。係。只不過呢個課題呢，大家會覺得唔舒服。咁好多人都會講啦，病同我哋心情有關係啦。就好似成日都會覺得好鬱結嘅，就好容易有乳癌啦。哦，鬱結有乳癌。係啦，尤其女性啦。OK。仲有其他一啲遺傳嘅病啊。係。咁喺你嘅角度呢，有冇遺傳病呢樣嘢？即係純粹係因為我阿媽有而我就一定有嘅呢啲病。嗱，咁其實呢，你話基因方面呢，醫學上面呢已經都有證實啦，有基因相同嘅基因，有咩隱性啊、顯化基因呢啲大家都唔講啦，咁一定會有一個遺傳病嘅。但係喺能量上邊呢都有遺傳嘅喎。咩叫能量上面叫遺傳呢？即係如果我媽係一個好懦弱嘅人，如果我完全接受佢嘅教學嘅話，咁我都會因應佢嘅影響，佢嘅教育，令到我自己成為一個懦弱嘅人。佢可能俾人蝦活縮，咁我細個我學習嘅態度就係我父母啦，咁樣嘅情況。咁我可以做到啲乜嘢啊？就係學習佢咯。哦，有人蝦我，我阿媽唔出聲，咁我有人蝦我同事嘅時間，我都唔可以出聲。我要逃避，呢一個係環境或者人物嘅生活環境嘅影響啊，或者一啲病啊，有好多人會講話係基因遺傳啦，但係環境嘅遺傳啦，同埋性格嘅遺傳啦，都係有影響嘅，我會覺得。咁呢個都係一個靈性層面。咁前世嘅事究竟有冇關係呢？前世嘅事係對於你個人有關係，唔會對於你個家族你自己嘅前世靈魂帶落嚟啊嘛。前世係打仗傷咗隻左手嘅，咁咧好細個我就經歷我斷手嘅經歷啦。同埋我前世係打仗嘅，我手腳，我而家好慶幸我自己，我好愛我嘅手腳。點解呢？就係因為我仲可以喐，我手腳都裂過斷過，但係我都好正常嘅活動，咁我好感恩呢樣嘢嘅。咁所以呢，前世嘅經歷會影響我哋今世嘅身體。譬如啦，我前世我而家做咗個手術，可能做片圖體嘅手術啊，腫大啊，阻住我練功啊，吸收更加多嘅養分啊，我就切咗佢咯。咁呢一個阻住我練功喎，百害而無一利喎，咁點啊？切咗佢咯。咁對於我下一世嘅人生，我嘅片圖體啊，就唔會咁容易脹大啊，或者係咁容易發炎啊咁樣嘅情況呢，就唔會阻擋我練功啊，或者講嘢啊，咁樣即係我會慢慢去進步，我身體會慢慢去進步，就係咁樣嘅情況。咁我咧曾經都聽過一個比喻啦，就係譬如我哋每個人係一架車啊，咁咧。如果身體出現一啲病徵咧，就好似架車咧着咗一啲故障燈咁樣。故障燈。係啦，就假設我哋呢部車啦着咗胎壓燈啦。係。咁我哋西醫嗰度咧，西醫就係幫你熄咗盞燈。係。你有乜嘢症狀，就針對你呢個症狀去做調整。頭痛醫頭，腳痛醫腳，係咪？咁我哋去中醫嗰度咧，就係睇到盞燈。
原來係你胎壓唔夠，咁就幫你泵翻啲胎氣喎。咁中醫就係調理你內部嘅環境啦，係咪？係。咁幫你泵翻胎氣之後，可能你嗰盞故障燈就會自己熄咗佢，亦有可能你都係要去西醫嗰度幫你熄咗盞燈，幫你將個症狀減少嘅。係。所以咧，中醫西醫都係缺一不可嘅。咁身心靈或者係自我覺察又係邊一 part 咧？其實喺我角度，自我覺察就係話俾你聽，原來你個胎成日冇氣，係因為你太重啦，坐扁咗個胎。有可能係啦，或者係因為你每日返工放工嗰條路好泥濘，好多石頭，而令到你嘅胎成日揼到好容易會爆胎啊，或者係有釘啦等等，會令到你個胎壓泄氣嘅。咁你每一次胎壓都冇氣嘅時候，你去睇中醫補翻胎壓，你去睇西醫熄咗盞燈，但係你每日都行緊嗰條路嘅時候，你依然會再去面對不斷太冇氣咁樣嘅情況。流氣啦。咁所以身心靈嘅用途咧，就係你企喺一個高嘅角度，可以覺察到原來你可以唔使行呢一條路。係。原來係你嘅行為模式，係你嘅一直以嚟嘅習慣，令到你以為只有一條好坎坷嘅路、好泥濘嘅路可以行，所以你個胎成日冇氣咯，所以先至會有顯化出嚟嘅疾病。哦。係啦，其實身心靈嘅好處咧，就係可以通過我哋生活中出現嘅一啲實相啦，叫做一啲相啦，嚟到俾機會我哋去睇翻究竟點解我哋要經歷呢樣嘢咯。即係我哋要覺察翻自己啦，去調整咗自己啦。咁其實咧，環境嘅方面點解我會咁講咧？係環境有影響啊。因為我聽過一個例子啊，其實呢個例子咧係我哋嘅情緒啦，或者我哋嘅環境咧，都會有影響我哋嘅身體健康嘅。咁咧有一個科學家啦，咁就結物色到啊，有一個患癌病嘅夫妻，咁咧佢就好想去生小朋友，但係咧佢又冇呢個能力。咁呢個科學家咧就話同佢講啊，我幫你做人工受孕啦，咁咧有2個小朋友，我會幫你做2個嘅，咁樣即係完成佢一個目啦。諗住係着到一粒卵子嘅床咧，其實已經成功噶啦。但係好彩。呢一個咧，夫人啊，呢個太太咧，佢2粒都着咗床喎，咁即係孖生兄弟嘅咯喎，生咗出嚟啦。咁呢個有癌症嘅夫妻咧，其實佢哋係冇呢個能力去撫養2個小朋友。跟住咧，個科學家啦就同佢講啦，不如我就幫你撫養1個啦，揾一個好嘅歸宿去養活佢啦，咁樣嘅情況。跟住啦，咁佢好開心啦，但係亦都有啲唔捨得，咁咧就自己照顧自己嘅孩子啦，即係可能細佬啦，哥哥就俾咗人啦咁樣。咁啊細佬咧喺佢哋嘅教育底下啦，因為佢哋2個都有癌症啦，身體比較弱啦，就好擔心呢樣擔心嗰樣。跟住有一個細佬咧，就喺佢嘅生長環境咧，就好多嘢就唔試得，爬高唔試得，食一啲可能色素多嘅嘢唔試得，想食嘅嘢都唔試得，因為驚唔健康。係啦，驚唔健康，咁就好多限制嘅。咁咧去到佢17、18歲嗰陣時啦，佢就患上咗，真係確診咗癌症啦。跟住咧個哥哥咧喺另外一個家庭，個哥哥咧就呢個科學家冇同呢一個新撫養佢呢個家庭講咧，佢爸爸媽媽都有癌症嘅，咁咧就會好鼓勵呢個哥哥啦，就你乜嘢都去試啦，乜嘢都去玩啦，你開心就得㗎啦。亦都表達佢雖然係養子，我哋都會好愛你啦，好錫你啦咁樣嘅情況。跟住咧呢個養子好識得感恩啦。跟住咧，乜嘢都會好努力去嘗試，好努力去爭取啦。跟住咧，可能去到30零歲啊，考咗個醫生牌添。咁呢一個其實呢個例子咧，就可以睇到2個唔同嘅家庭去教育創造嘅環境，俾一個小朋友，原來唔同嘅環境就有唔同嘅生存啦，或者生活啦，跟住有唔同嘅性格啦，性格就會影響佢以下所發生嘅命運。同一日生日，同一個母體，同一個爸爸，但係有2個完全唔同嘅命運。咁呢個就係環境所影響啦。同埋咧，古語有云啦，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如果你接觸嘅人佢嘅頻率係弱嘅，都會影響到你自己可能心情啦，或者靈性嘅發展啦，甚至身體嘅發展都會有影響嘅。所以我哋令到身體想健健康康啊，最緊要就係保持心境嘅健康。
康。心境嘅健康。係啊，保持心境嘅健康咧，唔係話我依家好嬲，唔可以嬲，我會病嘅。我依家呃自己。係啦，而係要轉換角度去睇咯，個心態要轉換一下。用多角度啦，多覺察自己嘅能力咧，去面對翻你嘅人生咧，其實就會有極大嘅進步啦。你話進唔進步？其實我哋只要唔好退步，其實我哋已經係進步緊㗎啦。係嘅。同埋有一樣好重要就係我哋真係要愛自己嘅身體，因為咧喺我哋做個案嘅過程之中啦，會發現啦。有一類嘅女性啦，特別容易會有乳癌啊，或者係子宮頸癌呢一類型同女性器官有關係嘅疾病。佢哋有一個共同嘅特質，都係出生喺一個重男輕女嘅家庭。咁因為佢哋唔認可自己女性嘅身份，或者會覺得如果我係男人就好啦。咁樣佢哋唔愛自己係女人呢個身份，或者覺得做女人好慘。咁所以咧，女性相關嘅器官咧就好容易會出健康嘅問題。所以咧，愛自己係我哋身心靈成日都講嘅一個好重要嘅概念。好，咁總括嚟講咧，如果我哋有身體上邊嘅毛病啦，或者病痛啦，咁其實咧，對於我哋每一個人嚟講，都係打場仗。咁我哋打仗嘅時間呢，我哋唔需要埋怨，我哋要提升我哋自己嘅狀態啦。我哋打仗冇諗住打輸噶嘛，咁只有一個好堅持、好正面嘅面對，咁我哋先可以打贏呢場仗嘅。亦都每一場嘅戰役都係我哋提升自己啦，或者係強壯自己嘅一個墊腳石啊，同埋機會啊、台階啊咁樣嘅情況。咁啊，希望呢，大家唔好抱住一啲負面嘅情緒啊，或者埋怨啊，覺得自己好慘啊嘅態度啦，去面對你嘅人生，面對你嘅身體。身體健康係要靠你自己付出時間同埋努力去爭取嘅。咁 OK， 希望呢就大家可以多做運動啦、曬太陽啦，建立一個健康正向嘅心靈，去配合你一個健康嘅身體啦。今日呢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希望呢大家幫我哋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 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我預大家保持正確嘅方向，修煉係出嚟嘅話，你都識背過呢個。